我1949年喺香港出生，香港讀書，香港長大，中文大學念哲學，跟住之後咧，我去德國讀博士，然後咧翻嚟香港，應該1992年頭咧，我翻去中文大學，我母校教書，做過係哲學系主任啊，通識教育主任啊，到我2012年咧係退休，咁呢幾年裏邊咧就我當然係會寫下書啊等等，直至到咧我係2020年嘅7月，我就覺得咧係香港係已經係不能夠留喺度啦，咁我就離開咗香港啦。This is what happened to me after that. 有一個好得意嘅就係，其實我哋要求一個要點樣係改朝換代嘅嘢革命，而其實咧我係要求翻你俾一啲你應承咗嘅嘢，即係我哋其實好謙卑嘅。你應承咗我哋係有一個係民主嘅選舉，你應承我哋喺呢個法治存在，應承我哋一國兩制呢等等嘅嘢裏邊咧，希望我哋 keep your promise 咁簡單。我一國兩制啊，曾經相信過，佢覺得係呢個一國，慢慢先覺得係大過兩制嘅時候，先慢慢先出現啲問題。回歸之後嘅一步一步嘅，我哋知道咗佢哋嘅收窄啦，同埋言論自由嘅收窄。香港係曾經係世界上邊咧係最自由嘅，講法治嘅，同埋咧係我哋會開放嘅城市。但係經過咗係即係呢個嗰20幾年嘅發展咧，有時我哋受咗係1984年嘅中英協議，跟住之後1997年嘅香港嘅回歸，然後喺中間裏面嘅基本法，同埋加上咧。佢哋嘅所謂要對我哋嘅一個一國兩制嘅一啲嘅承諾咧，但係我哋睇到一步一步慢慢睇到咧，其實呢個咧係一個騙局嚟嘅。如果俾台灣人講仲講一國兩制嘅，台灣信嘅咧，真係除咗係一個盲之外、聾之外、啞之外，唔知咩人嚟㗎啦。我喺2012年之後咧，我出咗都好多本書啊，應該有睇過13、14本書啊。咁但係咧，其中當然係有文字上嘅書啦，我都係有出有幾本咧，就係關於所謂攝像嘅書。我對於係中文大學嘅就好深嘅，即係感情，因為我由1970年咧係入中文大學，我再翻嚟母校教書咧，差唔多一生人咧大半生咧都喺中文大學度過嘅。咁亦都睇到中文大學嘅所謂嘅係沒落啊，即係將我哋嘅學術自由啊、學術自主啊。呢等等嘅基本嘅價值裏邊咧，係慢慢咧消失。咁我覺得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好悲哀嘅事。同埋又會睇到係2019年嘅，即係9月份到係11月嘅時候，中文大學變成一個咧反抗嘅一個地方，後來變成一個戰場一啲嘅係影像啦。咁我諗呢個係我寫呢本書嘅目的嚟嘅。呢個民主對神像嘅消失，亦都表示咗係中文大學所肯定嘅呢啲價值裏邊嘅係消失咯，係白色恐怖咯，我哋嘅有恐懼自由咯，所以令到我哋唔出聲咯，係咪？我哋都睇到我哋成個大學嘅悲哀咯。2019 11月12號發生嘅事，嗰陣時嘅運動對咧正在一個好激烈嘅狀態。你知道咧，就我一直都係所謂和理非嘅人。即係和平理性非暴力嘅一般人啦。我喺好多年裏邊都係順住呢個方向咧，從2014年嘅雨傘運動咧，即係我有參加啦嚇，都有見到啦。就我哋其實仍係相信咧，係我哋喺用理性嘅方式咧，可以係同埋合法嘅方式裏邊咧，係會討論問題。咁但係我哋嘅最悲哀嘅事就係我哋睇到我哋過去咁多次嘅好多年裏邊嘅即係爭取嘅嘢咧，係徒勞無功嘅，而且一直咧都俾人係，你覺得係最悲哀嘅始終咧就俾人可能欺騙緊嘅，同埋氹緊我哋嘅。但我哋係睇到冇用嘅，100萬、200萬，我哋嘅無數上街，我哋係簽名運動等等咧冇用。我係即係我好尊敬，同埋我成日都受我老師盧思光先生嘅影響。盧先生係喺將佢即係50幾年嘅時候咧，離開台灣嚟香港嘅時候咧，佢相信咧就係話，如果地方係冇自由的話，佢離開嘅。咁佢都講句好重要嘅説話，佢話咧，如果即係係大陸共產黨冇改變。或者嗰陣時講啦，佢話如果國民黨冇改變的話，
佢唔會去翻去大陸或者係台灣，直至到當然啦，就係盧先生就係到到係80幾年嘅時候，係台灣解嚴之後咧，去翻去。咁呢句説話咧，我係會係遵守，即係話咧，除非共產黨變，除非我變，我就餘生咧，我就唔會再踏入咧係大陸，包括係香港一步。我翻去嗱，我隔咁多年之後咧，我發覺就係我都喺台灣都有經常嘅啲學術活動啦。咁但係今年嘅我就係覺得我應該咧係會係受咗係台灣清華大學嘅邀請咧，係都係就係申請咗佢哋嘅客座教授。咁我哋就係台灣咧就係教一學期嘅書嚇。咁我諗我哋就係亦曾經聽過朋友講就係以前嘅香港都係移民啦，64嘅時候啊，跟住就係97嘅時候啦，好多朋友移民咧都係講移民咧都係驚緊咧係將來發生嘅事。但係我哋而家嘅移民或者離開香港，唔論你係會係一個係流亡又好，或者移民都好咧，因為我睇到香港一發生嘅嘢咧，係每日都發生咗一啲嘅大家唔開心嘅嘢、痛苦嘅嘢。其實最重要嘅就係會香港人去到有冇種嘅有冇種嘅喺在家嘅感覺咯。在家我諗係一個有幾嘅上係好唔容易理解嘅概念。譬如話有人話我心安處是吾家啲咁嘅説話好容易講嘅，即係我得㗎啦，但係唔係嘅。一個人生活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嘅即係喺佢哋嘅環境裏邊能唔能夠俾一個支持啦、support 啦。如果亦將有親情、友情啦，同埋嗰成個社區裏邊嘅支持啦，係咪啊？咁所以你有一個家嘅感覺就係咩？當你覺得你自己喺你嘅內外咧，都同樣係一個係會舒服嘅、係熟悉嘅時候咧，你先可以話自己一個喺個家裏邊。我係冇諗過啊！即係2019前嘅時候咧，係冇諗過我會長住嘅地方，亦都冇諗過係冇家可歸嘅地方。因為我哋無論如何咧，都相信啊係有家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冇咗喺屋企的話咧，咁咪退而求其次啦，係咪啊？咁就我哋嘅即係本來好唔想做嘅嘢，咁但係而家係我晚年估唔到啊！即係晚年要離開香港啦。呢個當然係我以前係即係始料不及嘅，我冇諗過。2019年嘅出現咗係反送中抗嘅運動嘅時候咧，覺得呢個地方咧係差唔多慢慢咧係會沒落。再加上係2020年嘅係6月尾嘅。即係嘅國安法嘅一個創立就咧，我知道咗呢個地方再唔係我以前即係我哋屬我哋嘅愛嘅，我哋嘅會喺度覺得係舒服嘅地方。呢個地方再唔會再有係我哋以前擁有嘅我哋嘅價值嘅地方，係再唔會有真正自由，再亦都唔會有係法治。咁我所以覺得呢啲地方係我哋需要離開嘅。咁當然啦，離開其實係最悲哀嘅，因為呢個地方係我一生人啊，係其實係一個係我嘅家嚇。呢個家係俾人哋呢個係毀滅咗啦。嗱，自由國家就簡單啫嘛，就係你講咧，你唔會有一樣，首先最緊要就係免於恐懼自由。早期嘅時候喺台灣未解嚴嘅時候咧，喺教書嘅時候咧，你覺得係有人睇住你嘅，即係有人聽你講嘢嘅，咁你覺得就係呢個係恐懼。恐懼就係你就覺得講嘢，你覺得唔敢大膽講嘢。咁但係免於恐懼自由有的話嘅時候咧，其他自由就會出現啦。咁當然學術自由啊、言論自由啊、思想自由啊、出版自由啊，咁就免於恐懼其實最表現嘅就咩？就會係就 censorship。你睇到慢慢嘅我哋啲朋友啊、同事啊喺即係大學裏邊啊，佢哋開始唔敢講嘢啦。當你發覺原來啊，連唱首歌啊，都可能係違反國安法嘅時候，你覺得係咪一個最恐怖嘅事啊？恐怖嘅事，因為演首歌都會覺得，如果你唱嘅話，都可能係犯法的話，時候你仲有咩嘢可以講咧？喺香港，我未感覺到以前係會有個咁嘅即係恐懼噶嘛。咁而家出現咗啦，呢個恐懼帶到我哋日係會誠惶誠恐咯。但係最重要嘅感覺就係以前喺台灣咧，好多年前，當我喺1984年喺東海大學教書嘅時候咧，我經常有咁講嘅，係解嚴之前，仲係你好細個咁，可能你未出生啊。1984嘅時候咧，台灣係一個仲係好落後嘅世界，係嗰陣時嘅台灣咧，冇一樣嘢
好過香港。但係幾廿年之後咧，我翻嚟睇嘅時候咧，我就諗緊香港做乜嘢可以 claim 好過台灣咧？我哋嗰個年代嘅時候，你點可以相信就係台灣嘅總統可以一人一票咧？就無論你點樣嘅評價都好啦，你可以相信即係可以係每人一票可以選一個女總統咧？咁呢個係唔可以想像嘅嘢。我哋好耐都有個我哋嘅一個神話咧 myth， 就以為咧我哋喺當係好多年前啊，覺得咧共產黨咧要首先咧係對付台灣，香港先第二嘅。同埋香港咧係永遠都係一個 showcase 就話香港一國兩制啦，咁啊台灣都可以做嘅，所以以為咧係會係香港咧係會遲過台灣嘅要解決嘅。從2014年到係2019到我哋一個係悲劇，呢悲劇就係你可以話一種嘅係如果用哲學啲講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希臘式嘅悲劇，即係話咧佢注定失敗嘅，但係喺失敗之外裏邊咧。做咗呢個悲劇英雄裏邊，儘管佢失敗，我迎向命運去講咩 ？Say no， 我唔同意。所以我哋要抵抗。咁抵抗裏邊咧，我失敗係無可奈何嘅。我哋覺得我哋唔係即係離開之後咧，我同香港就一刀兩斷嘅，咁仲有好多關係嘅嘢，我哋關心嘅嘢，咁繼續寫落去。我經常我講呢個課裏邊第一堂就話，我哋知唔知道孔子幾多歲死啊？72歲。蘇格拉底幾多歲死啊？70歲。我話跟住話，兩個都大個啦，我仲未死。我哋應該以前嚟講，我係抵死㗎啦，應該死，但係未死。當然好多你話，即係我知道而家全世界我哋嘅即係年紀係增長咗啦。咁但係有啲事承認呢個嘅即係我哋嘅體力啊等等係慢慢衰退啦。我哋已經可以耳仔聽唔到啊！我有好多問題。如果你問我能夠做乜嘢咧，我就只能夠話咧係我仲會當然我仲有好多書想寫，有兩個地方我想去嘅，馬上想去嘅，我想去冰島，想去埃及。有得去嘅就去，冇得去冇所謂啦。咁我諗係有嘅，我就會食；有好酒嘅就飲；有嘅好地方就去；有力量嘅就寫，盡量做啦。活在真相，永存希望。